Hanna， 我就行勻大灣區好多地方嘅，見識咗餐廳各界嘅天花板。咁今日我要帶你嚟打冷界嘅天花板。天花板咁一定係好好食嘅喎。梗係啦，帶你入去睇啊。好。好大啊！睇埋嗰邊，好靚嗰啲海鮮，好多啊，好多種類噶呢度。果然係天花板啊！未係，呢啲先係最特別噶呢間店。你睇下呢個生煙喎，係啊，香港好少有生煙，係咪啊？我而家五點幾排曬隊啊！係啊，超多人啊！呢個鐘數，好彩我哋早啲嚟咋。呢、這個我嗌咗嘅，魚飯一陣俾你。魚飯啊，係啊，特別啊個名。因為打冷其實要好多種類，潮州粥啦，又有魚飯啦，仲有生煙等等。哦，所以佢呢度乜都有。乜都有㗎呢間。哇，好多人，好多人。嗱，呢、這個我要介紹。哇，好大啊！係咪豬蹄啊？呢、這個。冇錯，有冇見過咁大隻豬蹄？超大個。係啊。嗱，呢個我想你估係乜？咁似豬腸咁樣嘅？唔係，差唔多豬肉條啊，炸嘅豬肉條，炸嘅。係啊，呢個香港真係冇啊呢個。咁我哋已經嗌好曬嘢啦，我哋入去食咯。好啊！哇！我哋食潮汕嘢啦。嗱，首先食潮汕嘢就要配翻潮州粥噶啦，系啊，个粥。喂，平时会唔会食潮州粥啊？平时啊，比较少咯。但系要配埋呢个灵魂啦，鱼饭，知唔知？鱼饭系啊。咦？咁系咪争一碗饭啊？并唔系，因为以前潮汕人咧鱼镬好多，食唔晒嗰啲鱼，所以佢哋就会腌好摆埋啦。咁到时肚饿就拎翻出嚟当饭食，直情。哦。同埋你记得点呢个喎 ，Hanna？ 呢个普宁豆酱，好出名噶，你可以直接夹噶，因为师傅去咗一轮噶啦。哇，咁佢整得几好啊？佢个酱好特别啊！真系要即刻想食啖粥啊，配埋好正啊！我第一次吃呢個普寧豆醬，佢唔係話好鹹，但係咧你試完個魚之後咧，再食翻啖粥咧，啱啱好咯個味道。係啊，因為白粥佢真係冇味嘅，嗯，好香香嘅米味，咁你真係要翻啲鹹嘅嘢。好，等我哋試下呢個啱啱超級期待嘅生腌。嗱，我都介紹一下俾你啦，呢個係生腌蝦啦、生腌血鵪同埋生腌膏蟹。Hanna想挑戰邊一種先？食咗呢個生蝦先。好啊，咁我唔客氣啦，我睇咗個膏蟹好耐啦。看個醬汁好像很好吃，好靚啊！平時咧我都會去買一些生醃膏蟹，但我未吃過咁靚嘅蟹。呢度嘅料真的很足啊！我平時好少食辣嘢，係我知道。對我嚟講有少少辣。這個咧輕輕咬一下咧，佢啲肉就出咗嚟咯，好方便啊！同埋咧，佢個肉咧係好脆啊，脆㗎，好新鮮嘅佢。爽！生醃膏蟹，睇下啲膏，啲膏好靚啊！膏好好食喎，我覺得平時我都會食㗎。等我試下先。嚟啦嚟啦，唔好諗啊！好鮮甜啊，鹹香鹹香咁咯。同埋咧，你睇下，呢個都係啊，佢一啜一啜咧，啲肉咧就會離開個殼噶啦。好好食啊！可以食粥啊！我終於明點解潮汕人咁中意粥咧，我要想你試埋呢碟夠唔夠食啊？叫血鵪啊！你睇佢紅色㗎，聽個名都有啲驚。睇你試下。嚇！但係佢個樣，我唔夠膽啊！哇！真係有血㗎，你睇佢個殼。唔驚㗎，我食下。好鮮味㗎，同埋佢好滑㗎。我要食呢一個啱啱超期待嘅呢個大豬蹄。巨型啊！係啊，好。好大啊！呢個豬蹄。哇！好肥啊！哇！佢勁腍啊！你睇下，輕輕一夾已經離開咗嚿骨啦，已經整咗好耐啊！定師傅。好腍啊！入口即溶。同埋我平時食嗰啲豬蹄咧，你要好粗魯咁樣咬㗎嘛。呢、這個佢自己已經分離咗嚿骨，佢好香啊！啲肉有啲似東坡肉嗰種香，但係佢冇咁重口味。佢呢個滷水豬蹄咧，我啱啱問咗店員啦，係用咗4小時去整噶，所以超入味啊！同埋呢度嘅鎮店之寶嚟，好似哇，唔怪得咁多人，咁多人排隊啊！不如試埋呢個，仲認唔認得佢啊？呢個係咪啱啱炸豬肉？係豬肉條，係啊。整到咁有啲似潮州魚蛋咯，佢呢個咧個肉咧係好 juicy 噶，好好食啊！呢個都好食啊，好食唔錯。Hanna， 你今日挑戰咗好多嘢啊，生腌又第一次食潮州菜，平時都少食啊，有冇啲改觀啊？食完今次？
我覺得佢哋啲整法好特別啊，即係好似呢一個魚飯咁啊，係因為佢哋啲魚太多，跟住就諗咗一個新食法出嚟，我覺得超特別。他哋啲嘢食都好好食，我覺得。係啦，所以食嘢一定要食正宗去當地，所以有機會希望大家都會嚟潮汕。我都要多謝你帶我嚟食呢個。係啊，唔係你唔會試呢樣嘢咯，係嘛？生醃啊，係啊，好食噶。夜媽媽，你帶我嚟呢個公園做咩啊？雖然佢叫汕頭小公園啫，佢唔係真係個公園嚟㗎，佢已經改建成網紅一條街啦。網紅街，咁有好多打卡地方啦，有冇靚靚嘢食？有冇靚靚嘢飲？有冇靚仔先？靚嘢食嘢飲就有嘅，都靚仔望下，嗰個得唔得啊？幾 Q 啊？我翻屋企先啦。喂，請你食嘢啊！汕頭小公園位於汕頭嘅老城區，好多百年歷史西式舊騎樓。是汕頭老城核心地標和文化標誌，以前亦是很多歸過華僑尋根的地方。我覺得現在變身成年輕夜市，感覺更加有活力。條大街入邊仲有一個市集，賣的都是服飾紀念品和啲食肆小店等等，都幾啱遊客行噶。竹筒奶茶啊，呢個係喎 OK 喎。Hello，Hello， 我們要兩杯奶茶，奶茶，對，竹筒的。哦，謝謝，好靚啊！哇，試下味先。原來奶茶可以鴨子香喎，我哋要唔要配個小食啊？我想食嗰個。OK， 我們要一份烤肉。嚟到汕頭一定要吃多啲豪餅啊，出名噶。佢即場整俾我哋喎。係啊，快啲試下味先。我唔客氣啦。肥嘟嘟，佢啲蠔咧好鮮甜啊！係啊係啊，好香啊！佢啲澱粉咧都肥而不膩，嗯，同埋佢唔會話好粉狀嘅感覺啊！好生意又嚟啦，師傅又整，佢係冇停過，冇停過，冇停過。嗰邊好似有啲得意嘢喎，我哋行落，好，我哋行，幫你攞埋啊，小心啊！哇！呢間香水好特別喎，哇，係啊，你睇佢啲名都幾特別，係咯係咯，我呢個叫做粉紅機遇，呢個感覺有啲壞，叫最愛啦，哇，幾香喎啲香水，你中意啲咩花香定？我中意淡啲嘅，我都係，太濃味唔得啊，邂逅喎呢個，好浪漫啊個名，哎，好喜歡，就這個吧，哇，送俾你啦。多謝，好啦，好，謝謝，乖啦，記得，好，哦，有手信喎，呢個咩啊？咩啊？陳皮餅嘅綠豆喎，哦，呢個陳皮餅好特別喎，哇，咦，係啊，仲有呢啲啊，哇，哇，好多嘢買啊，係啊，呢個咩啊？老陳皮，嗯，哇，仲有呢個，哇，幾靚喎呢啲餅，啊，綠豆糕我好中意㗎，係啊，呢個我要買。我拎住啦，我拎住。我咩都想買啊，點算啊？綠豆糕我中意食。哦，橄欖菜都可以煮飯。呢個，咦？我以前有攞嚟送粥喎。係啊。哎呀，點算？點算？點算？呢啲㗎，好多都想買啊。好，呢個我又要。不如我哋買曬佢翻啦。誒，呢個好搞笑個名。呢個咩啊？土瓷餅。哦，土瓷餅，香港有冇啊？好似好似冇喎。少啲，少啲。誒，我想要個鴨屎茶咧。呢度嘅特產啊，度度都有鴨屎茶，係啊，度度都有鴨屎茶，我哋就揀呢個啦。OK， done， 好耶，埋單。飲飽食醉，又滿載而歸，心情零舍開心啊！呢個小公園作為老汕頭嘅市中心，都有一座心臟地標，俗稱小公園亭嘅中山紀念亭。夜晚著曬燈，更加有氣派啊！近近地喺潮州市中心揾翻間靚酒店休息下先。我知啊，有间开业唔够三年嘅国际品牌五星级商务酒店喺正核心地段，黄中大正，最适合一班商务旅客公干事入住。简约大堂设计唔太花巧，走实用性路线，估唔到啲装修颜色都几啱噃，基本配套齐全。唔好睇佢哋间房简简单单咁啊，所有床上用品都贯彻集团品牌以高尚质量取胜噶。华明商务酒店，酒店楼下食肆、超市齐备，20分钟到潮汕高铁站，30分钟就可以到达潮汕机场，交通好方便噶。
咦，你都咁早嚟做運動嘅？係啊，見朝早咁早醒冇嘢做，咪落嚟喐下咯。啊，不過依幾日咧，我哋真係食多咗。係啊，肥咗，所以真係要做下運動。你要踩幾 K 啊？應該踩住10K 先啦。係唔係啊？我跑翻2K 陪你啦。好，加油。带你去见识潮州历史的一面。哇，这条桥好宏伟啊，有20多座旧式庭园连接对面成为一条桥，中间还可以变成浮桥。另一边还有600年历史的潮州古城，又是由旧建筑活化成为旅游景点的地标啊。哇，亨娜，我哋嚟到潮州古城啦！右手边系广济门啊，系啊，左手呢个咧就叫广济桥。你知唔知点解要广济桥啊？好似听过呢个古仔嘅，就系八仙过海听过啦。其中嘅韩湘子就约咗广济和尚一齐起桥，但系唔够力喎，咁啊嗌埋其他7仙一齐起桥俾当地居民啊。咁点解叫广济桥啊？做咩冇八仙个名嘅？聽古唔好博古啦，我就係知道咧，潮州古城而家真係好 hit， 每日都好多團嚟參觀。係啊，每1000團都有幾百團㗎。哇！我哋可唔可以靜雞雞跟住其中一個團，跟住周圍行㗎？好啊，我哋去八卦下啦，走邊？沿途看到很多潮州三寶，究竟是什麼來的呢？潮州會不會是什麼魚蛋、牛丸那些？不是啦，我看到賣很多是一罐罐那些東西。這裡都有賣，這裡也有。老闆你好啊。你好，你好。怎樣？我想問潮州三寶是什麼來的？潮州三寶呢，就第一位呢就嗰啲佛手果，第二咧就老肉桔，第三咧就呢啲蜜製黃皮。佛手果咧就理氣勇為，又化痰止咳。仲有咧金桔咧就化痰止咳多啲嘅。仲有咧黃皮咧就潤肺正氣。嚟，我斟啲嗰啲佛手水嗰啲，加埋佛手果、金桔一齊沖嗰啲水試下。Thank you， 老闆。試下嗰啲味道。我少少得啦，哇幾濃喎！係啊，好濃嘅味啊。呢啲好襟沖嘅。一細嚿嗰啲佛手果，加埋一粒老肉桔咧，落去沖咧，光喉同埋口感就好多嘅，好濃香喎。呢啲咧就有時候咳啊、痰多啊、聲沙、喉嚨唔舒服啊，非常好嘅。仲有老人小朋友都啱嘅，可以帶翻啲嘅。呢啲係潮州最有名嘅特產，各嚟一罐啦，老闆。好多謝曬。虽然话潮州古城依家已经成为旅游区，但仍然保留唔少寺庙，好似由明代保留至今嘅开元寺，呢个广东四大名寺之一，左右殿分别系观音同地藏王菩萨。入庙行个圈，人都精神啲啊，咁就可以再去扫街揾嘢食啦。你咁得意啊，亨娜，你睇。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南瓜子啊！南瓜子，哇，好香啊！南瓜子即係南瓜嘅。南瓜同花生。你要一份，我哋試下，唔該，老闆。試下先。好啊，搣一半俾，搣一半俾你。哇，好脆啊！見面啦。哇，啱整出嚟。好香啊！呢個都。啊。好香啊！我覺得可以帶一罐翻香港。好啊。我哋嚟一份咩？唔該。嗱，嚟到潮州古城，見到咧，學計仲有好多牛喎，因為呢度嘅牛肉啊、牛丸都好出名啊嘛，係嘛？你睇周街都係，係啊，好多啊，全部都賣呢啲。咦，我見到有間賣潮州鰻鰛喎。鰻鰛，係啊，鰻鰛，睇下咩係鰻鰛。我哋去河粉啦。誒，有啲似河粉喎。係啊，佢比河粉厚身少少，你試下。我話好似係，好咬口啲，係嘛？佢啲炸蒜頭好香啊，喺表面。啲牛肉都好夠多喎，唔係得幾片嗰種。哇！佢個湯底都幾好味喎，咁樣食睇落去好似我哋食緊呢個牛肉河粉咁。係啊 ，Grey Deal 咧，佢呢個嘅質地咧就會比較厚身少少咯，比河粉比較煙韌啲啊，係咪？係啊，有啲粉嘅味道咯，好似有啲口渴啊。
我都係啊，睇下咩牌先。咦？個油金汁喎，好得意喎，試下試下。好啊，我去買支俾你。辛苦你，辛苦你。好啊，好啊。你好，我想要兩支。好嘞。好，謝謝。呢個就是油金橄欖汁啊，係啊，好似成條街都有賣噶喎。係啊，我啱啱問咗老闆娘，佢話咧係潤喉嘅呢個，好多金嘅味啊！我中意啊，我唔中意啊。點解啊？我係雜雜啊，呢個係我中意喎，金金地金嘅味咯，係咪啊？好清新，飲完之後，食飽嘅未啊？我哋出去打下卡啊，好多靚喎！哇，好啊，好啊！潮州古城其實由22座古牌坊長街組成，總長成2000尺噶。不過原街嘅歷史建築同古井都經過修復。當年牌坊一般都係為咗進士、狀元、尚書等設立，記錄咗佢哋嘅豐功偉業，亦凸顯咗潮州嘅地靈人傑。聽講最早期出現嘅牌坊已經有500年歷史啦。時至今日，潮州古城一樣繼續熱鬧。做咩啊？你今日带我嚟打拳咩？我系练紧臂力，因为我哋要手打牛丸啊！阵哇，好彩我啊，平时练开嘅啫。啊，摸下先。哇，阵间打粒靓牛丸嚟。好啊，睇下边个叻啲啊！行啦。讲到潮州名食，牛肉火锅就不得不提啦。全只牛任何部位呢度都可以食到。陈老板仲话阵间要示范下点样做手打牛丸俾我哋睇添。想你打牛丸，今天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很可以。老板，请问我这样对吗？错的。哦，为什么不对？这样子。哇！讲到手打牛丸，我偶像就梗系食神入边嘅火鸡姐啦。佢强而有力嘅臂弯，先可以打出最弹嘅濑尿牛丸。讲就易，嗰两条铁棍原来好重噶，打落去啲牛道又黐住晒，好难发力噶。陈老板，我想问啊，要打多久？40分钟。40分钟？喂，我哋轮住打三轮都未得喎。你们像你们这样子打两圈。那陈老板估计等一下还是要靠你好吗？我们还要对对对，做完饭自己吃。好嘞，那我们可以自己挤，我们可以挤，可以，可以，不错，分工合作。陈老板以前每日都会向食客示范手打牛丸，可谓工多艺熟，不停落棍打松啲纤维，以我哋嘅臂力都系嘥气啦。哇，师傅捏得很圆，好靓啊！师傅，你挤这个的话有什么技巧吗？就是这样子挤啊，我也说不出，凭感觉啦。多年的凭感觉。那为什么放热水里，师傅？这个先定型嘛。哦，这是定型，就是里面不会熟的。不会不会，等一下又煮。手打牛丸我哋就话唔够力啫，煎牛丸呢啲简单嘢应该难我哋唔到嘅。卓奇，你唔好嘥晒老板啲牛肉啦。大拇指这样子交过来。好啊，哇，原来咁嘅感觉噶。咦，我知道啦，真系好似粒牛丸咁噶，我成功咗啦。系似模似样喎，我知咗一阵，开始摸熟个手感啦。卓奇，呢一餐应该唔系净得牛丸啩？哇，亨啊，我哋嚟到观塘啦。觀塘，我哋翻咗香港咩？唔係啊，呢度係潮州觀塘鎮啊！哇，你睇下我哋呢個全牛丸，你知唔知係咩肉啊？我知呢個係嫩牛，即係牛嘅 pat pat 咯。呢個係馳餅，係牛頸對落。哦，係啦。啊，而呢一部分就係牛最稀有嘅部位啦，就叫五花趾啊，即係牛腳趾周圍咧好少忽肉嘅啫。老闆話咧，佢一隻牛咧大概四碟左右嘅啫，所以真係好稀有。呢個係吊籠啊。係啊，呢個睇起身好肥喎，但係呢個係係啊牛嘅心口肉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唔想介紹，但係要介紹下呢個奇形怪狀。呢個超級突出一定是我的啦，我們試一下這些小的先啦。這個我的長方形版，我們看看我們親自製的牛肉是什麼味道，應該會好味啲嘅，我哋自己整。咁可唔可以同時錄一錄啲靚肉？可以啊，我想食下呢個嫩牛先，而我就想食呢個五花趾啦，夠罕有。我食呢個嫩肉，好，睇落去好多肌肉咁咯。係錄幾耐㗎？60秒咯，60秒 ，OK， 1分鐘。唔係喎，係錄佢10秒喎，攞得㗎啦。唔係60秒啊！試下我呢個嫩肉先。哇！
我呢個嫩牛 pat 位咧，呢只牛真係有做運動，好煙韌啊！佢啲肉超好食啊！呢個五花子，佢特別香口，跟住有少少筋㗎，唔多。你有冇發現我哋潮汕嘅火鍋有咩特別？我見人哋又有麻辣火鍋咩？呢個好似係咪清湯嚟㗎啫？係清湯嚟㗎，因為咧潮汕人係中意個打邊爐係清湯，跟住慢慢就落牛肉，就會變成一個牛肉湯底，就可以食翻牛嘅原本嘅味道。好，等我試下呢個。瓷餅先，頸對落嘅位置，哇個質感真係唔同啲，佢咧有啲似超薄嘅牛舌嘅感覺咯。我夾到鱸魚咩？你有冇？好啊，我哋親自整。我第一次食自己整嘅手打牛丸。我親自整噶，第一次啊。係啊。嗯，真係好彈牙喎，純牛肉。即係可能我哋外邊買嗰啲會多好多其他嘅肉類啊，或者一啲澱粉好多粉咁樣。自己打的可能會更加好吃一點，好好吃啊！那我們現在不如一起試一下這個吊籠啦，可能是因為它是牛的背脊，它牛和筋是剛剛好的，比例吃下去不會說很黏牙很不舒服。我已經很想看看這個，其實看下去它是好像一塊脂肪一樣，會不會很肥呢？這個胸口肉就不是10秒的了，是要錄耐一點的，要錄5分鐘最少。這麼耐？看看它是不是好像白色脂肪那樣肥嘟嘟的先。嗯，謝謝。停不到下來的，它真的不肥的。不肥的，不肥的，爽脆是不是爽的？它好像有些筋的感覺，那個質感是。陳老闆沒騙我們，是的，我以為他吹水。 Hannah 吃了這麼久了，知不知道為什麼潮汕牛肉火鍋特別出名？我只知道他們不是說牛出名，而是因為他們吃東西吃得很精。是啊，你知不知道他們吃牛呢，通常整隻牛這麼大，他們只是拿出三成的肉來吃而已。哇，今次來到潮汕吃到正宗的牛肉火鍋，不枉此行。是啊，我們一次過可以吃牛的這麼多個仔細的部位啊。哎呀，我們快點吃了它。